各位朋友大家好，好高兴各位朋友咧系一路咁支持李飞镖国术体育会，咁亦都有朋友咧好关心究竟李飞镖国术体育会系点样成长嘅咧？咁其实本会咧正式成立日期咧系1987年，咁啊当年咧系由我哋师傅陈秀忠师傅咧系鼓励我去设立一个咁嘅体育会咧，系嚟推广大乘壁画门嘅拳术嘅。咁啊初期咧我哋主要都系喺啲社区啊学校里面咧系开啲国术班啦，龙狮训练班啦。咁亦都好鼓励我哋学员咧参加啲慈善嘅公益表演啊，或者唔同形式嘅，包括功夫啊、龙狮嘅比赛，去争取经验嘅。咁本会嘅转折点咧，系主要喺呢个2014年咧，好荣幸咧，系将大乘壁画门咧成功咁申报成为呢个香港非物质文化遗产。咁啊，直去到呢个2019年咧，亦都咧系得到呢个非遗办公室嘅一啲资助咧，去做咗一个宣传计划，就叫做线上传承计划，里面咧包括有电子书啊，亦都有咧线下工作坊啊，同埋一啲校园嘅计划里面嘅。咁啊，希望各位朋友系能够继续关注我哋嘅动态啦。